粟米汤、粟米片都是由这些黄金金一粒粒的粟米做成。粟米又叫玉米、玉蜀黍，发源于中美洲，明朝传入中国。粟米成棵都有用，粟米粒可以直接食或者煮餸，粟米心可以做沙律或者素菜，粟米素呢就可以煲汤冲水，有利尿去湿的功效。六月又是粟米成熟的季节，原来香港都有人种粟米的。元朗八乡我地农庄庄主王令种了粟米七八年，每年这个时候就忙于收割他的粟米。初期就咩都種嘅，即係去超甜又種，糯米粟又種。有時我哋去元朗買嗰啲種子，咁買到乜就種乜啦。咁開始慢慢咧就發覺原來呢只華珍超甜粟咧，嗰個甜度最高、最穩定，咁個口感啊各方面其實都係優勝啦。咁而家開始我哋主要種呢個台灣嗰個品種叫華珍。呢種台灣種粟米比街市成日見到嘅大陸超甜粟細啲，但甜度清新，特別受美食歡迎。呢只咧，因為佢即時食咧，嗰個質感好啊，咁好多人食完佢都好中意。王寧仲交流揀粟米原來有竅門噶。嗱，你睇咧揀粟米咧，你望個樣咧，其實佢一老嗰啲咧，睇下呢啲咧，全部都唔均勻嘅。呢啲咧比較整齊啲嘅，一望落去你就知邊啲叫做係靚粟米噶啦。粟米好食，粟米心同粟米須都唔好嘥噃，煲一煲滾水。放啲粟米心同粟米酥滚起嚟，就系去湿清热嘅粟米酥水，炎炎夏日饮就最适合啦。有一道经典美食都系用粟米做嘅噃，呢个就好简单嘅粟米肉粒饭啦。喺粉岭平斜拥有自己嘅农场，对本地耕作好支持，但后嚟业主收地冇得再做，先至改做 cooking workshop。佢最中意咧就系本地有机粟米，认为用有机粟米做嘅粟米肉粒饭先至最好食。豬肉切粒葉好，爆香蒜蓉、落肉、炒香肉粒都勻，粟米切粒，加雞湯攪成汁，再加啲啲粟米粒煮勻，淋喺飯面，美味嘅有機粟米肉粒飯就搞掂了。